嗨，第十三集，我是 Victor， 欢迎来到这个伟大健身频道。好，今集讲什么呢？今集就讲休息和睡眠。那我会分了两部分的，一部分就是讲休息，另外一部分就是讲个睡眠的。个睇下视乎时间，如果可以一集过，如果不可以就没办法，要分开先。好，先讲第一 part 先，就是讲休息，就是讲健身对于休息方面怎样可以，举个例，你在健身的时候不要那么累啊，尽量点争取休息的。好，我会介绍几个的方法。好，第一个就是举个例啦。如果你是去健身的时候你觉得累的，你要坐车去呢，就尽量在交通工具，举个例搭地铁又好，搭巴士都好，尽量休息恰下，用个苹果手表计返个时间起身就得㗎啦，已经。唔好再睇手机啊，讲过睇手机对你是有害的。你要争取休息嘛。好。你去到个 gym， 你发觉都系攰嘅，少少攰都好啦，发觉状态冇咁好啦。但你就算想做 gym， 早喺个做 gym 之前咧，揾笪地方有个 sofa 坐低休息五分钟、十五分钟都好，即使三四个字都好，休息下先。好，到你真系出嚟做健身啦，咁我就建议你通举个例啦。通常啲人推完胸咧就即刻拉筋嘅，拉筋休息嘅系啱嘅，不过唔好即刻拉筋。这个跟魔鬼做细节我会讲的了，就是现在讲就是你推完胸的，举个例你玩了10公斤，你将我玩15公斤或者20公斤，你搬了铁饼先，摆晒啲位先，整好晒了，然后先拉筋，那会好一点，好过你拉完筋再搬又是攰，是不是？所以这个是秘密的小贴士，这个要注意一下，等自己没那么攰。好，那另外一个方法就是说要手脚的轮流休息。唔好举个例，我推完胸啦，我就坐低休息，唔系咁样噶。推完胸咧，去搬嘢、拉筋，只脚由头到尾都唔会坐嘅。等只脚觉得攰，就坐低做，咁啊最好噶。咁变咗手脚轮流休息，唔好对个手好唔公平啊！你只脚都要攰噶，轮流啊嘛，系咪？好。另外咧就系、是、如果系可以嘅，我迟啲会做一件事，讲个大肌肉原则，就可以先集中。举个例。我只是练晒胸先，我会通常这样安排的。好像看我星期一呢是练胸的，只是推胸的。星期二呢我就练脚。星期三呢的朝早，举个例我有时间的话我就会练膊头，夜晚就二头三头。星期四我都是练脚和腹部，即是抽筋。星期五呢我就拉背、肩斜和手臂剩返那些。星期六呢我仍然练脚或者是抽筋练个腹部。咁变咗星期一至六呢，我手脚胸腹全部都係间断间断咁练，令到嗰方面嘅肌肉轮流休息。咁变咗嚟讲你个状态会更加好嘅。咁星期日呢我就会休息，全休息，咩都唔练㗎啦。即使连跑步都费事㗎啦。咁我就会全力教啲学生㗎啦。好啦，咁就变咗呢个最好㗎啦。当然啦，又讲嗰句，你实际环境可能不容许的，所以有时我会变更。点变更呢？就会手脚轮流练。举个例，我推胸，推完胸胸我仲想玩上胸或者下胸或者飞胸，个位被人霸咗，你冇计过。咁你都系玩二头三头啦，都被人霸咗冇计过。咁咧，我就会接住练脚噶啦，练硬脚踎腿噶。到你硬完脚之后，你仲想练脚，举例又可能被人霸咗，就练翻手。咁变咗喺一日之内。手脚可以轮流休息，咁你就冇咁攰啦。好，当然啦，仲有就之前讲过，饮翻嗰啲耐力粉啦，等你冇咁攰啦。好，完咗之后咧，习惯我都系讲噶啦。练唔大样嘅练大样啦，有时间梗系跑步啦，半个钟头。不过如果发觉你真系冇时间，又用翻个方案，一分钟踩最快啦。亦都发觉踩完之后，你都冇乜时间剩翻噶啦。但我有个建议你，最好做翻五分钟嘅，好慢嘅。大氧运动呢五分钟，举个例，你跑步散步都好啦，唔好跑步啦，散步啦，散五分钟，令到自己嘅身体肌肉咧能够有时间休息，可以修复你肌肉嘅损失，同埋令到你个血流同埋信号咧达到你嘅组织目的咧，就刺激到话你要休息啦，要将嗰个肌肉修复到达到最好嘅个条件啊，呢个加速你将你嗰个乳酸全部排除翻，令到个肌肉真正嘅休息。你个肌肉休息到，你先可以真正可以增肌噶嘛？呢个系好紧要噶啦。好啦，休息呢个部分咧，我就 OK 啦。但最紧要一句讲就系，无论点练都好，唔好玩得太重太激，因为会影响到睡眠噶。好啦，而家呢一 part 就讲完啦，而家到下一 part。
就係睡眠啦。好，開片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而家又講翻嗰個睡眠嗰個問題啦。好，睡眠咧，我哋本身係有人嘅身體神經系統控制咗嘅。咁咧，我先講先，人嘅係由兩個神經系統形成嘅，一種叫中樞神經，第二種叫周圍神經。咁簡單科普，中樞神經就係由個腦同埋脊髓嘅，佢影響人嘅行為同埋思考同埋記憶嘅。而嗰個周圍神經，舉個例有自律神經，一陣會講好重要啦。第二嘅咧就係軀體神經，自律神經咧係有分開正副交嘅，一陣會再講噶啦。咁啊，軀體神經只係講你喺運動方面同埋感覺，運動即係你運動嗰時嘅感覺啦。咁其他嘅感覺就係舉個例，你係覺得凍、覺得熱啊，同埋痛啊嗰啲嘅感覺嘅軀體影響啫。好，而家講翻最緊要嗰個自律神經。自律神經咧，佢係分開兩邊，一個叫交感神經，另外一個叫副交感神經。如果自律神經佢究竟有啲咩作用呢？佢係控制你嘅舉個例係心跳、呼吸啊、血液循環啊、體温啊、消化同埋分泌系統啊，仲有免疫系統啊，同埋你嘅新陳代謝，全部都有自律神經系統去控制嘅。咁佢控制嘅會感覺嘅狀態，你覺得今日狀態好唔好呢？呢啲就係呢種嘅感覺，呢種狀態。記住呢個狀態好定壞，你唔可以控制。所以呢個叫自律神經，佢另外嗰個名叫自主神經，即係話你唔可以用自己嘅意識嚟控制嘅，佢有自己嘅自主，所以叫自主神經。好啦，咁如果個自律神經咧係有問題嘅，俗稱叫自律神經失調，咁會發生啲咩事呢？通常會第一會導致你失眠，嗱呢個就係好重要嘅 topic， 我就要講失眠，同埋會疲倦，覺得自己好攰嘅，咁跟住會頭痛、全身骨痛。同埋好容易發嬲嘅，好容易發脾氣嘅。如果你自律神經失調嘅話，你呢個內心好焦慮不安嘅，呢個就係自律神經失調嘅嘅明顯效果。好，再講自律神經，如果再細分咧，佢會分開叫交感神經，第二叫副交感神經。你睇幅圖，呢幅圖就講咗噶啦，左邊嗰個咧就係副交感，右邊嗰個咧就係交感。我只係舉一個例。咁正副交感即係呢個交感同埋副交感點比例呢？交感即係右邊幅圖講嗰個啦，就好似等於一個加油門，即係話你自動波又好，或者係右邊嗰隻腳踩去加油嘅，會令到個人會興奮嘅日頭嘅表現呢就喺呢度啦。所以話你而家會夠精神啦，就係呢個交感。咁呢個交感呢就會控制你會興奮嘅，好似揸住部車咁開嘅。这个就是交感神经。另外左边那幅图那个就是副交感，副交感就好像踩比力，就是踩油门的相反的比力，通常一辆车右边脚踏那个就是油门，左边是比力，这个就是比力制，就是会踩停去，就是个人不会那么兴奋，会很安静下来的，是的，会很平静的，就是说你会平静得来很好的。那你看见呢，人嘅系統自律神經係分咗左右兩邊嘅，即係話你要同時達到平衡一齊做，一個咧就係一個交感，一個就係副交感。點樣我推力條交換咧，令到大家協調個人咧瞓唔瞓得著，就係呢個交感同埋副交感嘅交換得好唔好啦？咁舉個例，如果交感即係右邊幅圖嗰、那個油門做得唔好咧，你本來想踩去加油啊嘛，點知佢唔加油？咁變咗個人好眼瞓，想打喊路就係咁樣啦，令到自己冇精神，咩都唔想做，提唔起勁，這個就係你個有門嘅問題啦。好，如果另外左邊嗰、那個踩鼻力就係咧，你本嚟嘅車係踩鼻力噶嘛，佢唔踩，咁變咗個心跳喐得好犀利，好不安，好瞓唔著，或者好焦慮，好唔安。这个咧就好明咧，点解会影响到睡眠，瞓唔着啦？之前嗰个交感咧，只系打喊路啫，而呢个直情系瞓唔着啊！呢个副交感，咁最坏系咩情况呢？就系同时间呢边又唔可以加油，呢边又唔可以踩鼻力，即系两样一齐坏咗，咁会点咧？会达到个人全身瞓唔着，无论任何形式都瞓唔着。不论是精神、睡眠、体睡都睡不着，很疲倦、很攰、很没精神，乜都齐晒，但你又睡不着。
呢个最惨嘅，呢个导致头先之后以后所啲人研究嘅抑郁症其中一种啦。咁呢个交感副交感神经而令到自己好不安、瞓唔着咧，系咩原因？其实冇乜特别原因噶，好多原因都有噶，譬如有病啊、糖尿病乜都有，又或者你系嗰、那个，譬如嗰、那个啊嘅心理情绪啊。啊！琴日失到戀啊，俾人炒魷魚啊，咔哩咔啦，令自己好不安啊，都有影響到。咁樣咧，咁點解佢呢個問題呢？尤其講緊睡眠嗰呢個問題咧，我就會下一集會再講，用一個客觀嘅環境，再加個主觀環境，同埋用有客觀嘅因素喺精神上同埋身體上、肉體上呢四方面研究。尤其會介紹一個健身一種、一組同埋一種嘅健身運動。令到可以解決到呢個自主神經嗰、那個啊呢、這個啊呢、這個啊協即係冇辦法協調到嘅原因啦，我會獨特講嘅，因為講一種特別嘅方法嘅，出邊冇講過噶，呢、這個我自身經歷嚟噶，因為我自身經歷呢十幾年之內，我冇試過瞓唔著嘅，無論發生任何事都好，我唔會瞓唔著，我唔會失眠嘅。咁點樣呢？我就下一集會分享得比較清楚，大家留意啦。OK， 啊又返返嚟啦，啊呢、這个失眠呢因为讲得太长啦，咁唯有斩我两集啦。好，仲有一件事就讲呢个食物金字塔，且仲讲食物金字塔讲咗啦，係仲有好多嘢未讲㗎，举个例由水讲起啦，咁、那个电解质平衡冇讲啦，咁低碳飲食冇讲啦，咁嗰个膳食纤维同个肠神经有冇关系㗎，又冇讲喎，咁嗰个矿物质嘅钙镁钾钠嘅镁冇讲过。好啦，到维他命有冇可能由 A 到 Z 讲晒嘅咧？好，然后到呢个蛋白质，原来有植物嘅蛋白个，冇讲喎。咁、那个脂肪点解会咁难减嘅咧？好，那个植物金字塔顶端有个糖果，我可唔可以揾一集专讲糖果嘅咧？咁亦都我有个构思就系揾一集系专讲水果嘅，举个例苹果同埋香蕉啊等等等等嘅。咁我有个请大家投票下，好唔好？我有个构思就话，剩翻呢七个营养，再加呢个糖果同埋水果篇，一共九集，每个月播一集详细嘅，啱啱好而家延咗呢三个，再加九集，啱啱好一年啦。咁大家 O 唔 OK 啊？如果觉得 OK， 俾个 OK 我啊投票，又或者唔 OK， 俾个唔 OK 我嘅投票啦。好，咁下一集讲咩？下一集咧就系讲点我用独特嘅健身方法。去解決呢個失眠呢個問題，呢個我只用咗十幾廿年行之有效㗎啦。好，咁就希望大家分享呢個視頻同埋呢個頻道俾你親戚朋友同埋同事，就叫佢俾個 like 我啦，做得好辛苦㗎。咁然後咧就訂住啦，不過訂住咧就用右下角個窿窿，我會主動提示有新集㗎啦。咁就下一集見啦，拜。